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陸叔馬信。陸叔馬信係一個專門分享六環彩心水嘅 channel。有人問陸叔點解專係要買六環彩呢？其實陸叔嘅宗旨就係小賭怡情，大賭嘅致命。咁點解玩六環彩呢？就係當六合彩咁買嘅。咁但係六合彩淨係齋你買 number 又冇乜意思啦。六環彩點講都可以叫憑經驗去做一啲選擇。咁就憑住陸叔對賽馬有30幾年嘅經驗，咁就為大家咧去揀選一啲有取勝機會嘅馬匹，就俾大家參考咁解嘅啫。我哋睇翻陸叔上一次六環彩買嘅呢一條飛，都係俾咗大家嘅一個心水嚟嘅。咁你會發現我哋又係斷一場啊，陰公豬啦！睇翻啦，第6場我哋俾出嚟嘅係4同14，結果就係跑1、2名。第7場我哋俾3同6。結果隻3就跑第一，第8場唔使講啦，嘉應高升喎，唔使俾貼士啦，呢一場當然係 win 咗啦。第9場我哋俾3同10，結果咧隻3號咧就跑第2。第10場就慘啦，我哋俾出嚟嘅3隻馬，1號、3號、8號，最終係跑第3、第4名，哇！真係咧當日嗌到聲嘶力竭。第11場俾3隻，1號、9號、12號。結果咧就係跑1、2、4名，咁其實咧就係衰咗喺第10場嗰度。你話點唔喺屋企碌地沙？雖則咧有嘉應高升喺度，條飛都唔會話真係好冷嘅，都係熱噶啦。咁但係起碼中啊嘛，大哥。不過過咗去就係過咗去啦。我哋展望將來，展望今晚禮拜3嘅跑馬地賽事，睇下陸叔今次有咩心水先。好啦，大家而家即刻撳個暫停 ，cap 低呢張圖。以上咧就係六環彩提供嘅心水馬匹，排名不分先後，全部都係陸叔覺得有望爭勝嘅馬嚟嘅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，亦都可以獨立買孖寶或者三寶作為另外嘅投注。祝大家今晚旗開得勝，贏到開行，加油啊！